Hello， 大家好，歡迎到 Henry 俱樂部，有我槍王啦。嗱，上集咧，我同大家去一齊幫呢個拉掛70週年呢一個盤咧，去做咗個開箱嘅 video 啦。咁喺我開完箱之後咧，其實凌志嘅員工咧就已經係將個盤咧已經係啲臂啊、頭啊嗰啲咧，咁其實已經 set 好晒㗎啦。咁我今次嚟聽過咧，哇，真係正到不得了。嗱，不過咧正還正，我始終咧都想用一個數據上咧去俾大家睇下，究竟呢一個盤有幾正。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邀請埋阿 Edison 啦，過埋嚟先啦，過埋嚟先啦。嗱，今次咧我邀請咗 Edison 咧，就打埋 Analogic 呢一個軟件咧，就過嚟俾大家去睇下。因為我成日話咧，即係我成日話喂幾靚聲咧，其實我話咧係冇用嘅。最緊要咧有圖有真相，係啦，有數字有真相，冇錯，係嘛？咁所以咧，今次咧就直情帶埋阿 Edison 咧，就帶埋 Analogic 嗰個軟件咧，就嚟俾大家一齊去睇下，究竟呢個拉掛嘅70週年呢一個盤啊，究竟有啲乜嘢嘅特別之處啦？好嘛？好，係嘛？咁啊，我哋唔講咁多啦，我哋不如開波啦，好嘛？好啊，係啦，咁就而家我哋首先 check 咗啲咩先啊？我哋首先咧就睇下基本嘅數據先啦嚇，我哋睇下啲標準嘅息路究竟 O 唔 OK 啦。咁啊，操作上面都真係非常之簡單嘅。咁啊33轉45轉咧，咁都係喺個分 panel 裏面咧，好容易咁樣去作出一個調校嘅。咁我哋首先啊喺呢個第3 check 裏面咧，我哋睇下啲 signal connection 正唔正常先啊。好 ，OK， 好啦，你而家可以繼續講。咁而家好明顯睇到啦。咁風爐嘅輸出就左聲道同右聲道都相當穩定同埋平衡啦。見到就係嗰個息路都係完全就重疊到嘅。咁跟住咧喺呢個FFT 度咧顯示咧。咁除咗主息路嘅部分之外咧，佢嘅2次諧波同埋3次諧波咧都係非常之低嘅，咁都證明嗰個風路都做得非常之靚啦。邊度係2次諧波？邊度3次？你睇到咧，其實呢個咧係2次諧波嘅波峰，呢個係第3次諧波嚟嘅。哦，即係好細點嗰度。係啦。哦，係大家可以見到咧，就係喺呢個4.8同埋7.2中間。佢係個 double 嚟嘅，係個2倍。主息路嘅2倍，就係個2次諧波。哦，係啦，跟住咧就係喺9.6嗰度咧，又見到好細點嗰度。係啦，呢啲就係你聽得就聽得多啦，見就見過未咧？係，哦就係咁樣啦。喂，咁如果唔正常會點樣㗎？會比較高身少少。我會比較高身少少嘅。係啊，咁佢即係證明佢個壓抑呢個2、3次諧波就壓抑得冇咁理想。係啦。哦，咁啊而家就做得好靚啦。係啦。哦 ，OK。咁我哋基本嘅測量咧，咁風爐輸出都正常啦。咁我哋就可以去睇下，先睇我哋嘅轉數啦，又會係一個咩狀態啦。OK， 我覺得而家呢個就係 check 嗰個轉速嘅。係啦，我哋下一步 check 個轉速啦。係。OK， 係啦，咁咧我哋睇翻嗰個讀翻出嚟嘅讀數咧係314至35咧，其實呢個轉速咧已經係非常之準確啦。咁證明呢個70週年個盤咧喺個摩打同埋喺個轉速上面嗰個功夫咧係做得非常非常之 precision 嘅。咁其實轉速咧對於成個音響嘅重播咧係好緊要嘅，因為佢代表個拍子。如果一個音樂個拍子都唔準確嘅話咧，其實呢隻基礎都錯嘅話咧，就冇可能一個好完美嘅音樂。咁佢做得咁精準嘅轉速咧，都係話俾你聽，個拍子都做得都會非常之好嘅，係啦。好啦，咁頭先咧，除咗係話我哋透過 Analogic 可以睇到一個好實時嘅數字之外咧，其實喺拉掛70週年呢個盤咧，佢本身自己咧亦都有 Auto Cal 呢個功能嘅。咁大家咧買完個盤翻嚟 set 好咗之後咧，基本上未開機之前咧，我哋首先咧，大家會見到呢度有個 Cal 嘅。咁咧，我哋只需要咧將呢度咧拋翻去下邊呢個 Cal 掣之後咧，佢就會開始咧自己 Cal 噶啦，自己 Cal 翻嗰個轉速噶啦。咁咧而家咧，首先咧佢就會 Cal 咗去45轉先啦。大家見到支針啦，首先會發咗45轉先嘅，係啦。咁跟住咧，當佢 Cal 完45轉嗰個速度之後咧，佢自己咧就會跳翻過去33轉噶啦。咁大家見到呢度啦，斬緊燈啦，咁啊一直喺度 Cal 緊嘅，係啦，咁好啦 ，Cal 完啦，咁啊大家而家見到啦，嗰支針咧就已經去到33轉嗰度噶啦，咁33轉嗰度咧呢度咧眼燈咧亦都係斬緊嘅，咁一直喺度等到佢斬完之後咧，呢支針咧就會跌翻落去噶啦，咁嗰陣時咧即係代表咧已經 Cal 完噶啦，咁大家咧到其時咧就可以好正常咁樣啦，就可以聽到33轉同埋45轉噶啦。
係啦。咁而家等一等佢，等佢 Q 埋33轉先嗱，Q 完啦，咁大家見到支針咧，而家慢慢咁樣落翻去嘅，係啦。咁當然啦，呢支針咧，其實咧我哋頭先咧亦都係試過咧，呢一個標啊，呢個標本身咧，佢咧係真係一個好精準，可以 show 到你嗰個轉速嘅，係啦。無論係我哋用手動係講埋個手動先嗱，手動咧就係如果你 auto cal 完之後咧，你自己你想再去微調嘅話咧，你可以係將上邊即係將呢個 reference 咧就拍翻落去下邊呢個 VAR 呢一度，咁跟住咧就可以透過呢一個嘅加減咧，去直接去將嗰個轉速咧去加快或者係減速嘅。咁我而家咧試下將呢度咧就將佢拍咗33轉先，係啦。咁而家咧33轉之後咧，大家見到個標啦，而家都係33轉㗎啦。咁我只需要咧，如果我要佢轉快啲嘅，我只需要將呢度咧拍去上邊，加。嗱，咁大家咧見到嗰個標咧，嗰支針咧慢慢加嘅。我諗而家咧超過33㗎啦，係啦。咁如果我哋係冇呢個 Analog Magic 個 software 嘅話咧，咁我哋咧就睇呢個標咧，其實亦都可以好精準嘅。咁而家明顯地見到咧，佢已經係超過晒33㗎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要減翻去。係啦，差唔多啦。喂，好啦，咁我頭先咧就已經簡介過個轉速啦。咁我哋而家又玩第二樣嘢㗎啦噃。係啦，咁我哋可以睇下 Anti Skating 係點樣啦嚇。咁佢呢支唱臂咧有個好獨特嘅設計咧，就係佢用磁石咧去做一個 Anti Skating 嘅 compensation 嘅。係。咁咧喺呢個位置咧，去擰呢支杆嘅時候咧，佢就會令到用磁石咧一個吸引力嘅方法咧，就增加一個補償力去做一個 Anti Skating 嘅動作嘅。係。咁喺10.5寸臂嚟講咧，其實Anti Skating 係有必然要施加嘅。係。OK。咁我哋睇下佢嗰個Anti Skating 準唔準啦？咁早前咧其實凌志嘅同事咧其實已經係做完一個嘅初步嘅調整㗎，其實已經係啦。咁我哋睇睇個數值啦嚇，係啦。咁而家咧就喺嗰個總諧波失真左 channel 同右 channel 咧，其實就已經係只係相差0.06嘅總諧波失真嘅啫。咁即係話咧，佢呢個 Anti Skating 咧，其實已經係調校得非常之好噶啦。其實係只係相差0.06嗰個失真度。Okay. 喂，但係上面呢一度其實佢呢度都可以當寫到係佢 within 係0.1至到0.2%，其實都話已經係叫做係。所以而家個 difference 只有0.06就已經係好好咯，好啦咁樣樣。OK。咁跟住咧，我哋又再睇下另一個數據啦。我哋睇下VTA 嘅數據啦。OK。係。咁呢個喺 VTA 嘅調整方面咧，其實佢都好方便嘅。其實係可以 on the fly 咁樣擰嘅。咁我可以 show 一次俾大家睇啦嚇。OK， 咁喺度我不斷咁樣順時針旋轉咧，其實成支臂咧就係會慢慢咁樣抬起嘅。咁甚至乎咧，你見到咧，我抬嘅過程裏面咧，其實你見到嗰個harmonic嘅總諧波失真咧，其實有啲變化。咁即係證明咧，其實佢經過調整之後咧，嗰個總諧波失真咧係會有改善嘅。OK，咁佢呢個設計都非常之貼心啦。其實你係可以一路唱住，一路咁樣去調整呢個唱臂嘅高度，令到個 VTA 嘅改變，咁其實呢個都係好 user friendly 嘅。OK， 咁好啊，初步我哋就喺呢度就睇咗個總體嘅大約嘅設定啦。咁我哋返去另一邊，咁我哋睇下嗰個高音嘅失真同埋低音嘅失真其實高唔高嘅。咁呢度咧就係牽涉到咧嗰個唱重。嗰個嘅配唔配合嘅，即係嗰個唱頭同埋支臂啊，唱重啊，淨係唱重啫，冇錯。OK， 嗱我哋先睇個高音嘅 VTF 先，係啦。咁而家咧嗰個高音 7K 個總諧波失真咧，就左同右聲道咧，只係得 1.1% 至 1.3% 左右啦。咁喺高音方面咧，其實係嗰個失真度咧已經好低好低。咁就代表咗咧，其實呢一個唱重咧，就同佢嗰個唱頭本身嘅配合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再睇下嗰個低音嘅失真度啦。OK， 咁我哋係另一個下一個 track。
下一個 check 就係一個300 Hz。OK， 咁我哋再撈佢睇一睇啦。OK， 300 Hz 嘅表現又會係點咧？嗱，咁喺300 Hz 嘅表現咧，佢嗰個失真度咧只有 0.6% 度嘅啫，咁係好低嘅一個失真度。OK， 佢上面呢度佢有冇寫到佢係 within 幾多㗎？上面呢度咧就冇講 within 幾多嘅，我哋盡量做到越低越好咯。哦，呢一 part 就做到越低越好嘅。係啦。OK。咁喺你嗰個經驗嚟講咧，其實低音 0.6% 係一個好好嘅數字啦。係啦，喺個總下波失真有 0.6%。有冇話要幾多個 percent 內先至為之好咧？一般咧，比較即係如果 set 得唔好個唱頭喎，如果喺7K 嗰度係比較容易反映到嘅，即係高音嗰度，咁可能會有3%、5% 失真嘅。哇！咁頭先你見到係1.3至1.1，係啦，咁即係證明佢嗰個嘅唱重同佢嗰個配合咧係非常之好。係咁啊，亦都話俾你聽就係嗰個針桿讀個高音出嚟嗰個失真率係本身都係低嘅。係啦，因為都有關係嘅嗰個唱針嘅損耗嗰樣嘢都。哦，係啊，呢樣嘢係啊。好，咁我哋就再睇埋下一 part 啦。係啦，咁我哋可以睇下一個 resonance 啦，我哋又睇下呢個 resonance。咁啊 resonance 係代表啲乜嘢嘢咧？就係話呢支唱臂嘅唱頭嘅柔順度究竟夾唔夾呢支唱頭，即係唱頭嘅柔順度夾唔夾呢個唱臂嘅effective mass 啦 ？OK。係啦，咁啊不斷咁樣喺度讀緊一個好低頻啦，而家係啦。咁而家讀到嗰個數值咧就係11 Hz 啦，咁而家個峰值嘅數值咧只係10 Hz。咁我哋一個好嘅範圍咧就係話佢嗰個大約係12 Hz， 8至12 Hz 左右嘅。咁喺呢個 recommendation 上面都有寫嘅。哦，係喎，呢度都有寫到佢其實係 between 8至12 Hz 就已經 OK 嘅咯。咁我哋而家咧就讀到係14 Hz 嘅時候咧，咁佢嗰個 peak frequency 咧仍然係10.4 Hz 咁上下嘅，即係佢壓抑咗嗰個共振頻率，就暫時冇再上去咯。咁我哋嗰個 frequency 而家不斷咁喺度增加緊啦嚇。但係佢都係 keep 到喺10.4度。係啦。OK。咁佢一直會慢慢上升到去到30 Hz 嘅。係啦。咁就睇下30 Hz 係一個完整嘅一個測量。而家19，咁佢仍然都係peak frequency 仍然都係10.3。但係我哋都係即係上面呢個數就不斷喺度跳啦，即係20點幾呢個數就不斷喺度跳啦。咁但係呢個10，我哋要睇就係睇呢個10.39呢一個。係啦，冇錯。係咪？睇下呢個會唔會無端端會喐咗？係啊，因為如果佢嗰個唱頭嘅柔順度同佢唱臂本身個 effective mass 唔夾嘅話咧，嗰個peak frequency 咧，其實會跟住嗰個current frequency 上嘅，即係話佢會排震啊，喺低頻度咧會有個共鳴嘅諧震，會比較高，亦都係發生喺比較高嘅位置。哦，係啦。OK， 咁如果 keep 住都係咁樣，喺10 Hz 嚟講咧，佢就唔會影響到30 Hz，即係20至30 Hz 嗰個 frequency。佢暫時而家壓抑咗喺呢個10 Hz。咁差唔多都讀完㗎啦，係啦，而家去到29 Hz，咁佢而家係停留咗喺10.39啦，冇跳過啦，咁證明係非常之好嘅，其實呢個數據係。哦 ，OK， 係啦，即係呢個唱臂同埋個唱頭就好夾嘅。係啦，冇錯啦。OK，咁簡單嚟講咧，我今日係用 Analog Magic 量度嘅數據咧，就都完成晒啦。咁啊，經過頭先一輪嘅調整之後咧，其實喺嗰個整體嘅音色嘅提升咧，用 Analog Magic 嗰個調整之後咧，嗰個調整會再高一個層次嘅。咁喺凌志嘅師傅喺之前再調整之前咧，咁嗰個音色咧都已經用人耳嘅方法去調整咧，都已經係好好嘅水平啦。咁做 Analog Magic 咧，就喺個高頻上面嘅表現咧，就會再開揚啲。再精準啲喺個細數據上面嘅 pick up 咁樣樣。好啦，咁我哋交翻俾阿昌王。係啦，咁即係大家咧，睇嗰個
數字咧就最清楚，亦都最容易明白嘅。嗱，當然啦，唔係個個都好似凌志師傅咁樣咧咁有經驗咧去 set 盤嘅，係嘛？即係喂，我有錢買個8-4萬嘅，係嘛嘅70週年，但係我都唔識 set 㗎。係咯，係嘛？咁所以咧就呢個軟件咧，我成日推介俾你哋買啦，又唔係貴7000幾蚊，冇錯，係嘛？遲啲新 version 仲要加價添，係嘛？新 version 會再貴啲添，version 2仲要加價。係啦，叫你喳臨買咗佢啦咁樣。咁啊，總之咧有興趣咧就快啲聯絡我啦，好冇？係啦，咁啊打翻呢個電話得㗎啦，好冇？咁啊今集就分享到嚟呢度啦。好啦，好啦，拜拜。